觀塘由工廠區迅速發展成為今日嘅核心商業區，喺呢度大家嘅步伐急速，為生活、為夢想拼搏。但係當身體為我哋拼搏嘅時候，我哋有冇好好聆聽過佢嘅需要？喺呢個急速嘅社區心臟地帶，就有一個地方係為守護大家嘅健康而存在。今日我哋就嚟到樂康軒位於觀塘嘅分店，一齊嚟聽下呢區嘅故事啦。做我哋呢一行，每日都會遇到好多唔同嘅街坊，聽到好多唔同嘅故事。有時一句簡單嘅關心同問候，係真係可以改變一個人嘅生活。我仲好記得有一位女士，佢第一次行入嚟嗰陣，個樣心事重重咁。佢話去覆診嘅時候，醫生同佢講，佢嘅血糖同膽固醇爆晒燈，佢好擔心，好驚成世都要食藥。講到最後，佢眼眶有啲紅，我冇即刻拎啲產品出嚟 sell 佢，而係做一個聆聽者，靜靜咁聽佢講，等佢抒發晒心入面嘅不安。我同佢講，唔使咁擔心，最緊要係我哋識得點樣去面對佢，管理佢。食藥係其中一個方法，但改變生活習慣都一樣好重要。之後我拎咗部血糖機出嚟，同佢講，我哋先學識點樣自己 check 住個數，起碼知道自己身體嘅情況，個心都定啲。嗰位女士坦言話自己記性差，驚記唔住，所以我重複教咗佢幾次，直到佢可以自己獨立操作到，露出安心嘅笑容。唔止咁啊，我仲同佢分享咗啲飲食建議，唔係咩都唔食得，而係要學識點樣聰明咁食。就係咁，佢喺我哋嘅鼓勵下，開始咗佢嘅健康管理之路。慢慢我哋見到佢嘅轉變，佢仲會時不時打電話返嚟同我哋報喜，話今個禮拜啲數好靚仔，又會同我哋分享生活點滴，例如喺上個禮拜同個孫去行山，行完成個山頭都冇喘氣，又或者係依家會喺屋企鑽研點樣煮飯先會食得健康又好味。望住佢由當初眉頭緊鎖到而家笑口常開，我哋真心覺得呢份工嘅意義遠遠超過賣出幾多件貨。喺樂康軒，我哋賣緊嘅可能係一部機、一盒保健品，但我哋希望交到去客人手上嘅係一份你唔係自己一個面對嘅溫暖。呢啲用錢買唔到嘅人情味，就係最珍貴嘅。